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喜達照 Amy。今期嚟到寶安嘅核心區，陣間要帶大家睇一個地鐵口大商場上蓋嘅現樓公寓單位，佢樓下就係25萬方嘅大悅城大商場，亦都係華南首個大悅城，所以佢開業當時咧係備受關注嘅。開業當日嘅日次係達到咗40幾萬嘅日次，亦都係上咗央視嘅新聞。咁左手邊呢度過去就係5號線、12號線嘅靈芝站 F 出口啦。由公寓單位去到地鐵站，只需行翻個1-2分鐘就可以去到地鐵站嘅位置。呢個位置翻香港好多選擇，亦都係方便嘅。商場10號門嘅位置就有中港通嘅巴士翻到香港嘅各大站點。咁如果係話地鐵出行，我哋大概係半個鐘可以直達去到深圳北站，有高鐵翻到香港嘅西九龍。咁另外亦都可以話選擇坐5號線去到劉仙洞地鐵站換乘13號線，大概係34分鐘左右可以去到深圳灣關口。翻香港嘅交通好多選擇。咁當然行商場除咗自己樓下嘅商場之外咧，周邊亦都係有好多嘅選擇嘅，譬如話沿住5號線，沿住創業二路12號線，有海亞繽紛城，有我哋自己嘅大悅城啦，同埋有個中洲 Price Mall 嘅3萬方嘅大千食家，同埋佢對面嘅4.5萬方嘅瓊城達 K 家樂園，或者去到寶安中心區有個30幾萬方嘅一方城，周邊嘅商圈係超過咗100萬方嘅，而且個個都係片區嘅大型嘅 shopping mall， 好多選擇，好豐富嘅業態吓。咁周邊亦都係有6大公園環繞，包括寶安公園啊、新安公園、靈芝公園、紅浪公園、上川公園、尖江山公園。樓盤嘅350米左右咧，就可以去到寶安區嘅3級級嘅醫療配套，寶安區嘅中醫院啦。遠少少1.6公里就可以去到寶安區嘅人民醫院，3級級嘅醫療配套都係好齊全噶啦。樓盤自己配套咗有個幼兒園嘅，周邊嘅校網亦都係好密集。咁最主要係佢而家呢個單位係現樓嘅狀態，買咗搞完裝修就可以入住翻去，或者係出租亦都係 OK 嘅，因為呢個位置好旺嘅人氣，好靚嘅配套，出租亦都係個好嘅選擇。咁而家就帶大家去睇下樓盤在售單位最新嘅情況。嚟到沙盤嘅位置，喺呢度睇翻成個樓盤嘅整體情況。樓盤總嘅佔地面積係3.3萬方，總建面係73萬方，分咗3期開發。咁樓盤嘅體量比較大，涵蓋嘅業態亦都係比較豐富嘅，有辦公樓，有住宅，有25萬方嘅大悅城嘅商業，仲有公寓單位。咁我哋睇翻我哋今期主角嘅本身，佢就係25萬方嘅大悅城商場上蓋嘅呢個公寓單位啦，係屬於係2期入邊嘅。咁佢係做咗個 L 字形嘅一個設計。睇翻如果係話靠住創業二路呢邊嘅單位咧，佢係唔帶露台嘅，因為政府對外立面有要求，呢一邊嘅單位係唔帶露台嘅。咁其他嘅基本上都係帶咗露台。而且係有通燃氣，佢嘅總嘅建築面積係有3.2萬方，總層高係42層嘅，由8樓起售，7樓係架空層，1到6樓係做咗商業嘅部分。咁除咗7樓係架空層之外，22、37樓亦都係個避難層嚟嘅。而家賣緊嘅積數主要就係有58平方到61平方嘅一房嘅單位，咁如果係大啲嘅就係84到88平方嘅兩房嘅戶型啦。呢個樓盤咧全部都係現樓嘅狀態，不過佢係無批交樓嘅，買咗之後可以話俾翻呢個發展商統一招標嘅裝修公司去裝修。咁如果係話自己去搞裝修，亦都係 OK 嘅。物業管理費係6蚊8，車位嘅月租卡係300到350蚊之間，同商業係共用停車場嘅，不過我哋可以辦到月卡。OK， 咁而家就帶大家去睇示範單位。嚟到實體樓嘅11樓，呢個係東北朝向58平方雙子星嘅戶型，咁佢真係有間開2間咁嘅開放式一房嘅戶型喺度。譬如呢個位置就做咗個廁所位，咁如果係話後期租翻呢一戶，我覺得就蝕底啲啦，得個坐廁位，然後花灑係要喺度咁樣沖涼嘅，就做唔到乾濕分離啦。去完廁所洗手要喺呢個位置洗，咁佢而家係喺出面做咗個開放式廚房嘅設計，加埋個餐邊嘅餐台上下櫃咁樣，對面就做咗個開放式嘅衣櫃，以及鏡後邊亦都係個儲物嘅空間嚟嘅，打開俾大家睇睇，亦都係做咗嘅。咁如果係話後期大家可以參照翻呢個設計。
喺呢面牆身嘅位置做翻啲儲物嘅空間，行入嚟就做翻個睡房嘅區域啦。呢邊做翻個3尺床、4尺床冇問題嘅，對面可以擺電視，又可以話繼續做埋啲儲物嘅空間。出嚟係有個露台嘅，佢呢個露台我覺得擺翻喺出面用有少少嘥，如果係後期可以話裝修嗰時封翻入去入邊用就會比較闊啲啦，入邊嘅空間。呢度望出去係望大悅城商場嘅頂蓋，望出去都算開揚嘅。OK， 咁呢邊就其中嘅一間其中一星啦，過嚟睇埋隔離嘅呢一星，呢一星就感覺上比較好啦。入戶嘅位置可以做個玄關櫃啦，入嚟就係做咗個好正式嘅廁所啦，仲做到2段式嘅設計，而且佢呢邊係有窗嘅，明窗嘅廁所呢邊可以做到。咁啱先隔離嗰邊咧就做唔到啦，而且個廁所位目前佢預留嘅係細啲嘅，咁如果後期你要將個廁所位整大，出面嘅空間就要話細少少啦。OK， 過嚟睇下入邊嘅空間。開放式廚房可以做喺呢個位，同而家咁樣去設計都幾實用下嘅。然後擺翻個摺疊式嘅，好似而家呢啲嘅咁嘅可以摺疊嘅餐台就最實用啦。咁再行翻入嚟，整個書台或者係梳妝台收納嘅地方，佢而家係做咗喺呢個位置，做咗呢種伸縮型嘅啲衣櫃喺度。咁後期都可以參照翻，或者其實喺呢度去再做啲儲物嘅空間，亦都係 OK 嘅。不過呢一邊呢一星就唔帶露台啦，直接可以講係將露台放咗入嚟用嘅，擺翻個床有空間係 OK 嘅。咁呢個單位目前嘅價錢咧，總價係240萬起嘅，3成嘅首期係72萬上會。10年月供每個月還款大概係17,000蚊。咁我哋去睇個61平方做1房1廳嘅戶型，呢個係61平方1房1廳嘅戶型，呢個裝修風格真係好啱我心水。譬如入門嘅呢一側空間，入戶嘅位置可以做個玄關櫃，然後做儲物嘅空間，再過嚟就可以預留翻擺翻部大電視喺度啦。咁過嚟睇下呢個客廳嘅大開間，特別闊落。因為佢而家係將呢部分露台嘅空間封咗入嚟用，所以就顯得個客廳好長又闊。咁開間嚟講咧，亦都係舒服嘅。過嚟俾大家睇下呢度高樓層38樓嘅風景，望出去係望翻好開揚嘅城市嘅景觀，基本上係無遮擋嘅，而且肉眼見到係靚嘅。如果係夜晚開咗燈之後睇萬家燈火，亦都係靚嘅景觀。呢邊亦都可以話參照翻，整翻個摺疊式嘅餐台喺度，再行入嚟就係做咗個廚房嘅空間啦。佢呢個廚房嘅預留位其實係夠晒大嘅，做翻個緊廚冇問題嘅。後期呢啲設計就交翻俾大家啦。OK， 過嚟睇下呢邊，佢係做咗個2段式，應該可以講3段式嘅廁所位啦。有扇窗嘅明窗嘅廁所，後期自己去設計嗰時都可以話將入邊嘅呢啲位置去留得闊啲，好夠用噶啦。OK， 出嚟睇下睡房嘅位置，睡房嘅空間採光面非常足，成面嘅採光面同主露台望出去係一樣嘅。咁呢個房間嚟講咧，擺個5尺床，做翻啲儲物嘅空間，全部做翻喺床尾呢邊，好似而家咁，其實都係夠用嘅。做衣櫃，做翻啲儲物嘅空間喺度就啱啱好啦。OK， 咁睇翻呢個單位嘅價錢，總價係260萬起嘅。3成嘅首期係78萬上會，10年月供每個月還款大概係18,400蚊。我哋再去睇個84平方2房嘅戶型，呢個係西南朝向84平方做2房嘅戶型。入嚟佢係有個廚房，呢個廚房係緊廚嚟嘅，有扇窗喺度，明窗嘅廚房就可以做到明火煮食啦。有個星盤亦都可以話係整翻啲咁樣升縮嘅，只不過佢呢個就唔係交樓嘅標準嚟嘅，後期裝修係要自己去搞嘅，因為呢個樓盤佢係無坯交樓嘅，空間嚟講係夠用噶啦。OK， 出翻嚟睇下出面嘅空間，飯廳位再對過去就係客廳嘅空間啦。咁其實呢啲牆身嘅位置後期都可以話做翻啲儲物嘅空間，餐邊櫃入戶嘅玄關櫃喺度嘅。呢個客廳嘅開間亦都係舒服嘅，個開間有個3米幾。出嚟睇下呢個露台，露台出面而家係做咗個家政櫃喺度，後期都可以參照翻，做翻個家政櫃，擺翻個洗衣機、烘乾機都 OK 嘅。咁呢邊就係
西南朝向望出去嘅景觀啦，亦都係望翻少少嘅商場嘅頂蓋，再往遠處去望就係望翻啲樓景為主啦。入嚟有兩個睡房同一個廁所，廁所嘅位置就係中間呢度嘅，呢個位其實做兩段式就好夠用噶啦，但係做三段式可能就敏水啲。我哋過嚟睇下兩側嘅睡房，呢邊係其中嘅一間長條形嘅，做睡房嚟講好夠用噶啦，採光面亦都足。咁如果係話後期自己去設計床褥擺中間有得靠住牆身嚟擺，亦都 OK 嘅。呢度出面再咁闊嘅空間，過嚟睇埋呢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就比較偏正方形嘅形狀啦，中間擺個大嘅床褥，嗰邊牆身做滿成面牆嘅衣櫃位置，床尾嗰度咧仲可以做埋個書台嘅位置嘅。OK，咁睇翻呢個單位嘅價錢，總價係360萬起嘅。3成嘅首期係108萬上會，10年月供每個月還款大概係25,500蚊。OK， 咁背型間隔就睇到呢度，落去總結下樓盤嘅情況。落咗嚟商場嘅位置，身後就係呢個25萬方大悅城嘅品牌導覽圖啦，數都數唔過嚟，而且好多都係深圳酒店、華南酒店入住喺呢個商場嘅，俾大家大致睇翻眼呢個商場打造嘅品質同埋而家啲業態。咁呢度咧當然只係其中嘅一小部分。咁今日係閒日，但係其實人氣嚟講咧，亦都係算旺噶啦。呢一部分主要都係一啲服裝店啊、寵物嘅啲售賣店，所以其實人氣就係咁樣都算 OK 噶啦。去到嗰啲飲品店，你可以見到今日閒日亦都係好旺人嘅。咁呢個位置嚟講咧，配套或交通各方面都 OK， 但係樓盤佢係無批交樓嘅，可能有啲人會中意，有啲人又會覺得有啲麻煩。如果係話大家實在中意呢度嘅地段、呢度嘅配套，但係買咗又唔想搞裝修，發展商而家係有自己嘅啲裝修嘅團隊可以交翻俾佢哋去裝修，或者係自己去揾翻我哋公司相熟嘅裝修公司幫大家去處理，亦都係可以嘅。咁仲有就係話，對面嘅城市面貌嚟講咧，目前係差啲啲嘅，因為有好多係搬空咗等待拆遷嘅舊樓喺度，咁佢哋亦都係會去逐步咁樣去更新舊改翻，未來呢度嘅城市面貌肯定係會越嚟越靚仔嘅。咁樓盤自己樓下就有5號線、12號線2條地鐵線，所以交通出行去其他嘅方位都好方便，翻香港亦都好方便。樓盤自己商場嘅10號門就有中港通嘅巴士翻到香港嘅各大站點啦。如果係坐地鐵5號線幾個站直達去到深圳北站，有高鐵翻香港嘅西九龍，或者係換乘4號線去到福田關口亦都可以。咁如果係深圳灣，而家可以坐3個站去到流仙洞，換乘13號線，大概係30零分鐘可以去到深圳灣關口過關翻香港嘅。呢度翻香港嘅交通好方便。如果係講到大商場，自己屋企樓下就有個25萬方嘅大商場啦。咁呢條路上邊或者係沿住5號線，亦都係有好多嘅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可以去選擇嘅。譬如話海亞繽紛城啊、大千食家、瓊城達 K 家樂園、中洲 Price Mall 或者係一方城，好多大嘅商場可以俾我哋選擇，加加埋埋係超過咗有百幾200萬方嘅。咁呢度亦都係有6大公園環繞。而且3甲級嘅醫療配套就喺樓盤嘅350米就可以去到啦。寶安區嘅中心醫院，如果係話去翻寶安區嘅人民醫院，亦都係話1.6公里就可以去到。住喺呢度，衣食住行交通各方面都係好就腳，好方便嘅。咁如果係話買咗嚟投資，亦都可以嘅話，雙子星出1份價錢收2份租，而且回報率係 OK 嘅。呢個位置嘅人氣咁旺，大家就唔使話憂租唔出去啦。咁如果係話感興趣，屏幕上方有2個二維碼可以掃碼添加 Amy 嘅聯絡方式，過嚟睇樓一定要約翻 Amy。我哋公司有提供免費專車接送，成交後會回贈3年物業管理費俾到大家。好啦，咁今期嘅視頻就分享到呢度。如果覺得 Amy 講得仲 OK 嘅話，幫手點 like 點 follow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